簫鼓聲中，邊緣回望。咁就即係今日我係講乜嘢係，如果你想做有一個好啲嘅人生吓，咁第一件事，首先要學嘅嘢係乜嘢咧？咁樣，即係我問呢個問題啫咁樣。一啲你估唔估到？學思考。阿 Terry 咧吓？學一點夾女啊？呢個你成日都有嘅，即係。多謝。咁就係即係首先係忠誠地面對自己咯，忠誠地面對自己。首先咧就學下，即係你點樣喺出邊對其他人咧？呢個唔緊要，呢個咧係個歐陸嚟嘅，即係話你嗰個包裝嘅一部分。但係當你一個人對住自己一個人嘅時候，你究竟清唔清楚自己係點樣樣？如果你唔清楚呢樣嘢咧，就係即係不停喺度欺騙自己，不停喺度欺騙自己嘅結果咧，就係你係會做咗好多嘢出嚟咧，結果係事倍功半咯。咁你特別咁樣話反思自己嗰時係講話坦誠地，咁我假設你即係因為你覺得即係自己反思自己嗰時咧，好多人都係自欺欺人，點樣可以降低自己嗰個自欺欺人嗰個機會咧？嗱，首先第一點就係話呢一個唔係我講嘅，其實即係話儒家就最重視呢樣嘢，即係中庸，成個中庸都係講呢樣嘢。呢個就係所謂嘅誠嘅問題，即係誠咧就係所謂誠其意者，冇自欺也。首先第一樣嘢，唔好呃自己先，唔好呃自己先。咁唔呃自己係乜嘢啊？你究竟係中意乜嘢，唔中意咩咧？我係想大家咧，你搵張紙嚟記低。你做乜嘢嗰時候咧係開心，做咩嘅時候咧唔開心，係學咗面對自己嘅第一步，而唔係咧話喂，你根本咧就唔開心嘅，你就話俾自己聽開心，即係咁樣樣，因為你覺得需要係咁樣，呢個需要係道德上需要你咁做嘛。即係等於你如果出街問啲人咁樣，你中意睇咩電視劇啊？啲電視節目啊，多數人都係睇紀錄片㗎，講俾你聽。但係其實佢睇鹹片最開心，明唔明啊？咁呢個第一個面對就係你真正喺咩情況下開心，乜嘢情況之下唔開心，嚴肅咁樣答咗呢個問題先。好啦，第二個問題就係你由呢一點咧，你就知道你中意做乜嘢，唔中意做乜嘢嘢。咁你發現，咦？你中意做嗰啲嘢係咪有致命嘅弱點嘅咧？舉個例啦，即係咁樣，譬如你鹹濕咁樣，咁鹹濕咧，通常咧，一般嚟講咧，就唔係致命嘅，即係除非你鹹濕到好過分嘅啫，即係你豬乸都溝嘅，即係咁呢個就好致命。老豬扒，係老豬扒你都溝。阿 Terry 就有呢個危險性。真係唔好意思，我下次坐開啲啊。咁就係譬如話你係發現自己好中意賭錢，好中意飲酒，咁呢啲都係致命喎。呢啲嘢終於會有一日會致命。你好中意吸毒，即係咁樣。飲酒會致命。如果你不停飲酒，好快就會死㗎。我就係話飲酒一定會致命。係致命㗎，賭錢又係致命。賭錢都會。係啊，吸毒又係致命㗎。喂，你如果係發現自己真係好中意呢啲嘢，有聽唔知？你係一定要係即係盡晒全力去避免呢樣嘢，試圖去戒絕。唔好呃住自己話，我暫時做住先啦，我聽日就唔再做，唔會嘅。你只會咧係越做越犀利嘅啫，即係呢啲嘢係，除非你能夠 make 一個 effort 去戒絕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睇住你自己嘅生命咧，就喺你手度咧就消失㗎咯。好啦，致命嘅嘢係無論如何都要諗辦法去制止或者減輕，最好就完全唔做呢啲嘢係，一做開咧，結果咧就係越做越多㗎啦，就係。好啦，咁第二啲唔係致命嘅嘢。咁又如何咧？即係咁樣，唔係致命嘅嘢。咁一般嚟講，你可以俾自己即係適量地去做啲嘅，即係咁樣樣。咁好啦，調翻轉頭啦，好唔中意做嘅又點咧？咁樣，
咁你又要學下面對自己。喂，我真係好唔中意讀書咁樣，好多人都好唔中意讀書喎。呢個世界係啊，由細到大都唔中意。我又好唔中意做嘢，有啲人就好唔中意做嘢。依家要受紀律啫，係咪？我中意點咪點咯，因為即係我哋準時準後翻工，唔係人嘅一種原始習慣嚟喎。呢啲係啊。人類係即係自由慣嘅，其實我係中意肚餓黑，我咪去做多少，即係去執下嘢啊，即係咁樣。唔係我咪唔做啦，你知唔知啊？咁但係呢一個就係話，你又要睇下呢一樣嘢係有幾重要啦。嗰樣嘢你唔中意做嗰樣嘢，係咪又係必須㗎啦？有一啲嘢係必須嘅，咁你就非克服不可。即係非克服不可，即係唔中意都要令自己中意，一定要搞到自己中意為止，即係咁樣樣。咁即係舉個例啦，即係你唔中意搞呢一個關係嘅咁，哇！咁你喺呢個社會好大鑊，你一定要識得搞人際關係，你明唔明啊？一定要呢個弱點，你就一定要克服㗎咯，即係咁樣。咁而呢個弱點你必須要克服，通常克服一個弱點都係非常之痛苦嘅。即係我嘅擅長咧就係。我如果要唔做嗰樣嘢，我幾乎可以全部即刻唔做，但係要我枕住去做咧就好困難，即係咁樣樣。即係舉個例啦，即係我唔飲酒咁，我一滴都唔飲，第一件我一滴都唔飲。我唔食煙咁，我完全唔食啊。但係你叫我日日去做運動，咁呢個就好大鑊咯。你呢個 positive willpower 同 negative willpower 係兩件事，係咪啊？因為叫你朝6點鐘起身去游早水，咁呢個好大鑊呢個，係咪？而家我講緊就話有啲嘢你一定係有 positive willpower 喎，即係咁樣樣。咁好啦，咁但呢啲咧都係其次。首先你要明白到，我即係話你用個表嚟填咗自己中意乜嘢，唔中意乜嘢，乜嘢最開心，同埋開心都持久，乜嘢唔開心，唔開心都持久，乜嘢你好憎做，乜嘢係中意做。喂，你誠懇地面對咗先，你先可決定咗到最後。喂，唔該你清清楚楚話俾自己聽，你係一個點樣樣嘅人咯。咁基本上你一定要係分咗兩種人。第一，你係想一個人係想做一個有成就嘅人啦，還是一個係隨遇而安都幾開心嘅人咧？即係咁樣。兩種人咧，基本上咧係排他嘅，你要明白呢一個係。喂，如果追求成就嘅人咧，就係付出咗無數嘅代價，而且係非常之痛苦嘅。即係欲學經人技，先下苦功夫啊嘛，係咪啊？就算係你聰明到不得了嘅人咧，喂，即係莫扎特都彈10幾個鐘頭琴嘅，即係應該係冇嘢係唔需要付出代價嘅。你係要誠懇咁樣答自己，你係咪想做一個有成就嘅人先？喂，如果係咁，你就要即係作出無數嘅犧牲，不但只係 negative 嘅 willpower 嗰度，有啲嘢堅決唔做，有啲嘢堅決唔做。仲要 positive willpower， 有啲嘢咧就堅決掠到底都要做，即係咁樣。點樣建立即係一個興趣落自己唔中意嘅嘢身上咧？即係呢個我諗大家都想知道，可唔可以嗱舉個例子啊？可能嗰個人好想追女仔，好想溝女嘅。咁但係你知啦，溝女即係如果本身先天嘅缺陷，可能我講俾你聽，有啲嘢可以用 condition 嘅方法 condition 到嘅，即係譬如呢個等於你好驚蜘蛛咁樣，咁你咧就整隻虛擬嘅蜘蛛喺你個眼度，即係你戴住個眼罩喺個電腦度，就不停有虛擬嘅蜘蛛躝滿晒你全身，咁你慣咗之後咧，你就唔驚蜘蛛噶啦。你首先要明白到，如果要克服呢啲咁樣嘅恐懼，習慣係其中一種。你就會咧，即係嗰樣嘢試得多咧，你就會個反應咧就必然減低噶啦。譬如話你好驚溝女，其實你驚嘅唔係溝女，你驚嘅第一同陌生人講嘢，第二你係驚嗰條女唔睬你，你係驚失敗。